而家係5:42啊！嗱，今晚咧我會有一個叫做主要係做夜晚做好倉為主嘅，今日睇好啫。咁跟住咧等呢個美股開市嗰時咧，就全部平晒嗰個好倉，跟住咧極速反手做埋個淡倉去睇下點做喎。嗱，而家係大致係6點鐘啦，5:42，我哋去邊？嗱，見佢有做咗呢啲向上嘅淡好倉嘅。嗱，睇翻呢個我哋最尾嘅表，大家留意最尾啊，最尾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好多嘅嗰個成交啊，今日就係好犀利嘅，夜晚做到。咁我都喺呢個6點之前都係見呢個好倉為主，6點。我較快少少啦，嗱6:15，我哋去到再快少少，而家就係接近6點半。18:31。嗱，好快跟住我哋去到停一停先。中間我就冇錄啦，因為韓龍老師要出去食飯，跟住夜晚翻嚟嘅。咁而家你係11:38，就係呢個你見呢個嘭一聲落嚟大戶。但如果一般咧散戶咧呢度俾人震走晒啊，但係韓龍老師唔怕嘅。嗱，你見呢啲建倉位仲喺呢度紅色虛線準備全部會平晒嘅，呢集會衝上嚟。嗱，呢啲通常大戶開市嗰時有時係會咁樣嘅。香港期指朝早有時都會嘅，先嘭一聲殺落嚟，跟住殺晒下邊嗰啲指示位，跟住嘭翻上去就懟上邊，跟住再翻落嚟嘅，係冇再點啊？呢啲咁下抽上抽嗰啲咧，會將好多散戶散戶有時一樣嘢唔教。嗱，好多老師都會教大家做記得 set 指示喎。嗱，喺近啲位 set 指示上邊你抹沽落嚟咧，上邊做指示馬上去咧，下邊做指示保護自己唔好輸咁多。好啦，大戶梗係知啦。你既然 set 得做指示，你咁散戶咁中意做指示啊嘛，我就俾你指示，長期俾你做指示。所以有時咧，如果你跟韓龍老師咧，有時知道個市點走咧，唔係唔指示，大家會 set 遠少少。啱機會嗰陣時候咧，set遠少少，唔會俾佢打到你嗰個指示。好似呢啲嘭一聲，呢啲咁嘅低位，呢啲好多指示位㗎，指示盤喺度㗎。一懟落嚟佢就指示，咁佢一懟穿晒咧，懟穿晒。嗱，呢一支藍色一懟穿晒呢個位，呢3個位一懟穿晒，咪全部指示咗之後翻轉頭呢啲咧，如果大家有啲散戶玩紅證就知啦，最中意㗎啦2分鐘就攞嚟打靶。即係牛熊證牛熊證幾分鐘打爆之後，跟住升咗上嚟就好唔抵。哎呀，1分鐘對佢，你估真係偶然嘅咩？